咁自定義咧，你就係可以校咧幾多點到幾多點去錄嘅。咁另外咧，仲有啲咩可以設定咧？就係譬如話嗰個設備控制啦，咁亦有叫做咧畫面反轉，咁就有唔反轉啦，或者係如果你裝咗天花板，你想個影像去反轉咗咧，咁你就要撳呢一個畫面反轉，咁佢先至會調翻轉嗰個畫面嘅。咁另外呢度有個智能工具啦，就係智能追蹤啦。咁如果你開啟咗嘅話咧，咁就係當有啲小動物啊，或者係貓狗喺屋企行嚟行去嘅時候咧，佢都可以去跟住佢嚟追蹤嘅。係啦，咁呢個就係一個掉線提醒啦。如果你打開咗佢之後咧，咁如果有啲乜嘢斷咗網咧，佢都會通知你。如果需要任何科技上嘅服務，都可以 WhatsApp 聯絡我哋。咁好啦，呢度有一個叫做咧鏡頭遮蔽嘅。咁譬如如果你喺翻咗屋企，你唔想個 cam 影住你嘅話咧，咁你撳佢一下咧，佢個鏡頭係會自己收埋嘅。咁除非你而家話取消翻呢一個鏡頭遮蔽咧，咁佢先至會打翻開。